咦？點解個廁所有陣薰衣草味嘅？有幾香喎！哇哇哇！咁大煙嘅！哇！阿生，你喺度搞咩啊？先生有冇諗過去廁所都有薰衣草味呢？你可以試下我哋公司最推出嘅 product。作死人喺度玩火！我猜！先生，你覺得啲 product 啱唔啱用啊？係啊，唔啱用啊！你唔好煩我啦。其實咧，除咗咧呢啲味之外咧，我哋仲有其他味㗎。我哋有檸檬啦，有海洋啦，有羅勒啦，有玫瑰啦，有香橙啦。Hello，我係姜玲樂。你變咗靚女啊？蚊蚊，準備拉人。